嗱，再講一次，我所有嘅課堂嚟講咧，notes係俾你自己睇嘅。但係一樣嘢啊，唔好意思都好啦，即係我一道歉就唔係我道歉啊，我幫我以前啲同事道歉嚇，話俾你聽，呢份 notes 其實有好多係錯嘅。OK， 咁我改極改唔到，即係亂得太緊要啊！咁你放心，呢份 notes 咧好快冇用嘅。咁另一樣嘢咧，要提醒大家一樣嘢，今堂一科嚟講，請大家務必一定要 pass， 盡量下 OK， 盡量一定要 pass， 唔好諗住 retake。retake 都好問㗎啦 ，OK？retake 咧你係死硬，點解咧？就係咧已經正式地壽終正寢呢一科 error 呢個名將會喺我哋 DI 裏邊消失聽聞咧就好事咧可以俾佢温多1年。咁最多都1年啫但係而家就眾說紛紜啦，可能就會即刻消失，最多係多1年啫而家最後個咩 decision 咧，我等佢哋公佈好過啦，我都唔知點講，咪啲嘢好亂嘅，成日都係有講個説法就俾佢温多1年，咁多出多1年 ，OK？ 之後我哋呢科會改名叫做 Site Formation and Rock Engineering 呢一科 OK， 咁我從大家講過好轉下，我所教嘅嘢往往都好實際嘅，我出邊點做我就點樣教 OK， 教親啲嘢都非常之有用，除咗呢一科之外。呢一科嚟講咧，就係前人所建立出嚟，裏邊有啲問題嘅，呢啲問題咧就令到佢特別淺啲，所以你哋會好開心呢一科嚟講就係，因為你會好容易咁就過到呢關嘅，你會好悠閒、好舒服嘅我覺得甚至有好多嘢以前讀過咁樣嘅同埋啲嘢真係唔係咁我會盡量去實際啲嘅，當啲嘢係但係啲嘢嚟講就唔係咁深嘅嘢，有好處嘅你容易過咯，唔好處的話你讀咗出嚟嚟講喺出邊嘅用途咧，你會覺得爭緊啲啦咁樣，好似會係咁又好又冇處基本上咧係因為set 呢科嗰個人咧，嗰班人咧。係有少少問題，所以嗰時 set 到錯晒嘅好多係咁我到時嚟講咧，我會話翻你聽邊啲都成錯嘅，咁你忍受埋今轉啦，呢啲大嘢會全部等晒㗎啦咁我好辛苦嘅，要從頭再做一翻新嘅都市但係嚟講咧再講一轉我哋嘅都市係自己睇嘅，同埋都市唔係最終嘅根據我哋嚟講，我而家就將會咧個方向嚟講咧，我教嘅書咧就盡量唔會再俾太多書會用多啲 core practice 同埋書聽聞有人咧投訴過呢啲寫啲乜嘢啲評語啦整啲即係 SFQ 嗰啲評語啦，寫過一樣嘢啦我覺得係傻佬嚟嘅。佢同我講一樣嘢，就係點解唔將啲 core practice 擺喺 Moodle 上邊？我爭啲想問佢，你不如問我點解唔走去參拜靖國神社啊？傻嘅。OK 你其有啲人咧就即係寫嘢就可以中意，我中意點寫都得，多得時代過咗㗎啦今日嚟講，你就要去國安公署回答㗎啦。你亂亂寫嘢其實嚟講點解唔擺 core practice 喺個Moodle 上面咧？肯定話俾你聽，我擺個 core practice 喺 Moodle 上面係犯法，原因係
copyright， 你淨嘅係侵犯政府 copyright。所以嚟講咧，我今堂咧我呢科會有好多 copyright 知識咁啊 copyright 其實好簡單 CEDD 㗎啦，已經講咗好多轉㗎啦，你自己上去查你會自己上去查就得㗎啦。你唔好再同我講有人説話，點解我唔將我 copyright 擺喺 Moodle 上面係絕對唔得。不過我已經犯緊少少法㗎啦。呢科嚟講咧，我有屌少嘅書咧，幾頁咧係編咗出嚟，scan 咗出嚟擺咗 Moodle 上面，已經中晒㗎啦，呢啲係咁其實嚴格上面咁樣係犯法嘅但係為咗大家好，我都算啦，我都放咗少少啦但係 copyright 其實嚟講咧，就千祈唔可以擺一定唔擺得。原因你對緊嗰個係政府。OK 所以你唔好再同我講一句説話，點解唔將 copyright 擺喺個 Moodle 上面唔好再問呢句説話。OK 咁Eric 嚟講咧先睇下 TLO 啦，又話俾你聽啦。OK Level 5啦4個Year 4啦等我當 module 嚟講唔使睇㗎啦，有呢堆東西啦咁主要教啲嚟講，我會課堂講乜嘢就教乜啦。主要係呢堆咁東西。下年之後就變晒㗎啦。下年將會難度好多，難好多㗎啦。所以如果你肥咗的話，第一冇追課，第二你要 retake 的話，你係 take 另一科，嗰科就難度高好多。OK 20個鐘頭啦，實際 tutorial 啦。OK 6個 laboratory 6個 hour 乜嘢咧？有3個 hour 咧就係咧3個 hour workshop。OK 一陣間 OK 阿黃要問你一樣嘢添，你想早上定晏晝啊？你哋 prefer 個叻早上定晏晝？星期六嚟。係早上。OK 咁剩低嘅同學咧醒目下，請你話俾我聽係早上定晏晝寫埋落去。OK 點解咁緊要咧？因為嚟講我哋個 lab 嚟講係禮拜六嘅，我哋今次要早啲13號，呢個要快啲俾我哋 lab 你哋嘅 arrangement 每組係6個人啫。OK 上下一個啦，當係。即係5至到7啦，最多6個人OK。咁你俾個叻即係話俾你聽，早上定晏晝先到先得。你俾咗我之後咧，我跟住再跳一個禮拜之後會有 workshop。到 workshop 嗰個時間同你個叻嘅選擇一樣。OK 我 suppose 嚟講，你叻係早上嚟得到的話咧 ，workshop 就係早上嚟得到啦。有啲嚟講，我選晏晝，因為如果其實大家可能有啲同學嚟講，朝頭早要翻工，所以一定選晏晝。所以變咗個 workshop 嚟講，我都偏翻去晏晝，明唔明 ？OK， 所以 lab 嚟講定義你嘅 lab 同 workshop 兩個一齊啦。我哋呢個 pattern laboratory 嚟講就係個 lab 同 workshop 啦。OK，TLO。但係呢都唔睇啦，呢大扎嘢。最重要嚟講就話俾你聽咧，你嘅分嚟講咧就主要嚟講，你會有 assignment 3個3個 assignment。批分為咗就20分，但係你放心啲 assignment 唔係咁難嘅，因為你想像難。laboratory report 就10%，quiz 嚟講就係 midterm test 20%，estimation 就50%。OK。就係呢個盡量唔好肥啦，肥咗你嚟講 retake 就變咗第二科嚟㗎啦。嗰個難度係相當之我未定啊，真有時覺得咁辛苦做乜唔好整咁難啦。但係嚟講原因某種程度上而家已經改咧，就係有聲音就話太淺啦呢科。好似游得太緊要咁樣，好似外邊嚟講未必收貨，變咗嚟講我哋咪要多少少嘢咯。
其中嘅聲音啦嚇。OK， 跟住嚟講，嗱呢幾個醫咗俾你㗎，同埋嚟講就擺喺 Moodle 嘅4樣嘢啊。第一樣嘢咧就係、今台嚟講，我哋會講翻冇 tutorial 啦，你到14 week 啦，咁樣大家嘅情況啦 ，OK。咁啊，基本上嚟講咧，你哋會有3 assignment， 2 laboratory test， 1個 midterm test。都 arrangement 咁上下嘅，你第一個 assignment 9分，6月20號交。OK， 記住我哋已經實行咗一樣嘢咧，就係咧，你遲一日扣你10分，唔係總分，唔係你個 mark 嘅10%嚇。5日之後唔收0分啊。咁啊，呢個嚟講就開咗次大會啦，開咗大會嚟講要決定所有人嚟跟呢個規矩啊，咁冇計啦啊。咁啊，唔係我決定嘅啊，我係反對嘅呢個 arrangement 啊，咁但係其他人都決定話要跟，要係咁做，咁冇計啦啊。咁啊你要尋仇唔好尋仇喎，唔係我唔係主謀啊。OK， 咁啊，Assignment 2咧就9分，6月27號交啊。又係5日咯，每隔1日，每過1日咧，你就會扣你10分啊。咁我都成日都講啦，我最好咧就係我係禮拜6交嘅，咁啊禮拜1嚟講咧，你交到佢的話咧，你遲咗交好咧，我都會眼蒙蒙啊，睇唔到你係遲交啊，我都唔扣分啊，算㗎啦，躲下。係益晒你㗎啦，但係你再遲的話，冇計。我已經係，即係我會禮拜1收啦，係咪啊？你話我禮拜1收3唔得，我躲下收的話咧，全部當準時嘅。咁啊，你唔好Sir 咁的話，我咪遲少少咯咁交啊！我唔知人哋點睇啊嘛，到時嚟講學校話我要 check 你個 Moodle 喎咁樣。咁啊變咗冇計啦！你哋到時有硬扣10分我都保唔到你嘅。OK， Assignment 3而家好簡單嘅2分啫嚇。Lab report 嚟講就5分，都係7月4號交。跟住啊 midterm test 嚟講咧就係7月8號。地點未定，我爭取緊用到 hall。OK， 但係就聽聞嚟講未必一定得。考試咧就要等佢定啦嚇，咁啊要跟翻到 rule 啦 ，OK 嚇。咁呢個第一個要同你溝通嘅嘢。第二個就 Hong-Kong attribute。嗱呢個嚟講咧，我就次次都發現嚟講就係全球除咗我一個人真冇人講嘅。但係呢個好緊要嘅真係咁Hong-Kong attribute嚟講就係你哋嘅科目嚟講咧，又Year 3同Year 4大部分嘅科咧，你都要 count Hong-Kong attribute 嘅要計嘅嚇。如果你 Hong-Kong attribute 唔得的話咧，有啲人咧就好醒嘅話，喂 Hong-Kong check 嗰陣時咧係 check 成間學校嘅，咁冇關係啦。咁我唔得的話，學校過都咪得咯嚇。呢個咧就係一啲比較小朋友啲嘅諗法嚇實際上嚟講，Hong-Kong attribute嚟講咧，你唔得的話，你估人哋唔知咩？因為睇你嗰個你以前交嗰啲嘢有晒record 㗎咁嘅嘢。所以 attribute 你唔滿足的話咧，你會有個現象咧，就係最嚴重咧，就係你個 degree 可以不受承認。咁咧不受承認嚟講咧，就唔係話啦 degree 不受承認啊，係會不受承認你係一個 engineer degree， 即係你都係 degree。OK， 我可以不承認你係 engineer degree。點解咧？就有咩叫 Washington Accord 㗎？佢都講明啦，就係 Washington Accord。咁佢即係佢字裏行間寫到好清楚嘅，佢決定你係咪有一個 engineer 到嗰住你嘅能力。OK，只不過香港 IE 咧
check 嘅方法咧就唔係逐個 check 啫，啊 check 定間學校啫，唔係代表你冇 fulfill 咗佢咧，間學校 fulfill 咗，你就自動 fulfill 嘅。啊呢個好緊要啊！啊因為我教 law 嘛，啊所以我特別熟噶嘛，用 law 嘅角度睇啦嚇。咁啊依個嚟講咧就暫時冇乜嘢嘅發生嘅。啊咁啊他朝嚟講會唔會有事發生咧？有危險。OK 嚇。咁嗰陣時候校長咧新嚟嗰陣時都講過轉嗰陣時嚇，請你哋到個咩 GPD 唔好低咗幾多？嗰個 GPD 低咗幾多嚟講，其實就係 C 啊，我記得係應該係 C 嘅。所以康家依 康家依 check 嚟講用 C 嚟做啊。其實我哋以前嚟讀書嚟講咧，真係冇一科低過 C 嘅。OK， 你盡量嚇，每一科都要高所有 assignment 所有嘢都高過 C 的話咧，你就安全。如果唔係的話咧，他朝有危險。幾時有危險咧？你到考牌嘅時候，到時你知啦，你就知味道啦。OK， 哇！我嗰時點會知啊 ？OK， 其實我哋都唔知㗎，唔係 Hong Kong A 嗰班姐姐仔會處理㗎啦。你有咩事嚟講？到時同你講，唔好意思喎，我哋唔接受你申請考牌。啊，咁點解啊 ？OK， 你康家依 attribute 嚟講，原來你未滿足嘅。啊，跟住咧再傳咗俾你老闆聽就大件事啦。OK， 哇！呢條友仔動串，平日嚟講我冇辦法懟佢喎。而家有一樣嘢的話，我就借啲嘢炒咗佢啦。OK， 啊，所以變咗呢樣嘢一定要小心嚇。OK， 咁啊依科咧。嚟到 measure 康家 attribute 啦，聽住啊，好緊要啊，兩樣嘢。第一個 assignment one， 請你哋唔識答都好都點樣嘔翻落 assignment 去交啊，總是交啊。冇咗的話，人哋可能會懟你㗎。OK， 第二個 midterm test 一定出嚟測驗。OK， 啊一定啊呢兩個啊。跟你一世啊！啊，跟住你話 OK 有一樣嘢咧，咁我嘅 attribute 嚟講有12個嘅，啊 A B C D E 咁樣啦，咁樣好得意啊！我哋 measure 嚟講會兩科 measure 嘅，一個 measure A， 第二科又 measure A 嘅。咁以前有一個誤會啊 ，OK， 我以前就誤會嘅我係，以為依科滿足唔到 A 的話，第二科滿足翻 A 之後咧，咁咪冇事咯，咪都過到關啦，我成日咁諗。直至幾年前面對面問康家依可唔可以咁樣做咧？佢哋 clarify 咗啦，唔得。即係你每一個，雖然我有兩科都係 measure A， 是但一科倒落 A 係冇咗的話，康家依都當你係冇。原來咁樣嘅。OK， 係依個 clarify 翻啦，咁唔係我講啦，淨係康家依講啦，嗰陣我哋去review 嗰陣時候都問題冇問啦，我冇記得添。我問就係三文問啦，我記得。總之我哋一係我問我，一係三文問啦。OK， 問完之後就當面答我哋。OK， 好似普通問嘅，唔知邊個問啦，總之就係康家依答咗啦嚇。呢個你千祈唔好錯啊！咁第三個嚟講，頭先都講咗啦，我俾人讚過一轉啦，就係咧你對 lab 嚟講，請大家小心啲安全問題。OK， 安全問題啲嘢可能飛出嚟咁撞親你咁咯同埋嚟講咧我哋會做一樣嘢 lock set 嘅。lock set 嚟講咧就要踎得低咁樣啦OK， 請大家男仔都好啦，都唔好着條短褲啦。女仔唔好整條短裙嚟啦。或者嚟講，即係某啲太性感啲嘅嘢都唔好啦因為費事啦，益你啲同學啊嘛。咁踎低嚟講有啲咩，即係人哋會睇到嘅，你記住啦 ，OK， 有啲乜嘢會出現到的話咧，你就唔會俾人發生就得㗎啦因為依個嚟講咧，其實就係出去做西都係你 lock 石都唔會搬去上台嗰度嘅。
你得踎低嘅嚇。咁踎低樣咧，乜嘢會俾人睇到的話咧，你就防止樣嘢發生。OK 嚇。咁依個樣特別啦。咁我哋個 lab 係咁啦嚇。同埋其實一樣嘢再講一串啦，所有嘅 lab，DI 所有 lab 總負責人咧講過一轉，都係女性嚟嘅，佢都唔公開同大家講啊。所有嘅 lab 係不容許女士着裙入去嘅。OK， 尤其是着短裙啦嚇。咁你 lab 嗰下你唔好着咯，你咪出嚟咪換過條裙咯，咪換過都 OK 嘅嚇。咁其實係長裙都仲係唔好。點解啊？因為踩到佢會跌低嘅性嘅。OK。咁最後一個嚟講，我唔知點解今年會加翻落去啊。呢個嘢唔係咁 urgent，我淨係 send 咗俾女生嘅。我記得好似係最近唔知同邊人傾過，某個人要提我，不如要再講一轉啦咁樣。我唔記得咗同邊人講。OK 嚇。因為幾年前啊，出邊係出現咗個色魔啊。最有興趣咧就係啲着短裙嘅女生啊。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唔係着短裙嘅，因為即係 VTC 多女生着短裙啦。你根本有興趣女性啊。但係而家大家都咗上堂想買嘢啦，我都順便提大家啦，小心啲嚇。可以，我都知熱嘅，有時即係都想着翻條短裙嚟㗎，唔緊要。OK， 你小心少少啦嚇。但係同埋嚟講，可能係走嗰條連裙結隊啊之類啊，有人跟住你啊，你就諗一諗啊，你小心啲啦。開咗電話拍一拍佢啊個樣啊嚇，一拍到人你都唔定變咗好多時候你唔知啊，因為你哋要小心啲啦呢樣嘢。就幾年前係出現過嘅，出現咗真係好嚴重嘅。有個女同事就要衝入嚟同我講啦，要即係同啲學生講。但係嗰個人捉到未唔知。OK，呢個係最後一個啦。OK，基本上係呢啲啦。schedule on mark 嚟講，我哋會放翻喺個 Moodle 上邊。submission schedule 都放咗喺 Moodle 上邊。基本上係呢堆嘢。跟住講 OK， 然後我話俾你聽，我哋會有啲乜嘢？我哋會有 assignment 3個，2個 lab， 然後一個 written test， 然後 examination。assignment 嚟講咧，第一個 assignment 嚟講咧就係OK 嗱，我哋所有 assignment 咧而家都會變晒係冇 standard answer 嘅，全部 assignment 變曬冇 standard answer。OK， 而家就冇邊一科 assignment 有 standard answer 㗎？計數嗰啲科咯。有咩？唔知道。係咩？幾年前嚟講，我哋啲上頭 send 個 WhatsApp 出嚟 check， 叫我哋將所有 assignment 變晒 open question。OK， 於是嚟講，我同我幾年前 Evan 嚟講有2人一齊教嘅，同我嗰時另外一個同事咧就夾咗做咗就咁嘅 assignment 出嚟。OK， 難易又唔易啦，但係冇 standard answer 嘅。OK， 呢個 standard answer 嚟講咧，就assignment 1嚟講咧，就大約係乜嘢咧？6月10號教啦。我最後一個 question 嚟講，就會做一個叫做consolidation。裏邊有一啲 data 冇嘅，我 confirm 咗你哋嘅人之後咧，我應該係1個禮拜之後，因為我都要俾你哋一啲 add job 咯。我會下個禮拜1度，你哋嘅名係 firm 咗之後咧，我就會俾一個 data sheet 俾你。呢個 data sheet 之後咧，就所有學生你哋嘅 data 都會唔同，所有學生都唔同。OK， 令到大家冇得去參考人哋啦。
所以你哋會做 answer 係所有人唔同啊。咁啊，呢度係做乜嘢咧？就基本上就係一個 settlement 啦。OK，咁啊呢度有一大紮你啲 data 係有嘅，其實好多係。然後做咧就幾樣嘢 A B C D E F 6咁多段啦。OK， 嗱仔細嚟講，我會再遲啲會再同大家交代係點樣做，係做啲乜嘢。OK， 咁啊啲 equation 都有埋喺度㗎啦。係，呢度就係一度 assignment 1，記住 assignment 1一定要交，因為係measurement 係跟呢個嘅。咁啊變咗係有少少難度嘅，因為要做康卡伊嘅 measurement 啊嘛。OK， 咁樣 assignment 1 9分。咁啊到 assignment 2嚟講咧，就係乜嘢做乜鬼？assignment 2咧就近一個禮拜後先交。咁assignment 2嚟講咧，基本上咧係做一個 GI 嘅。GI planning 咁嘅東西咁啊6題，咁啊呢個嚟講咧都冇 standard answer 嘅，但係呢個嚟講我哋嘅 mark 法嚟講咧，我會每一個有個 mark 喺度啦，同埋assignment 1都唔同。請放心，呢個嚟講咧assignment 嘅裏邊，你唔使擔心一樣嘢，你要計錯數啊！我基本上唔係睇你個答案嚟俾分，係睇你 step 嘅咁之類嘅嘢咁好多時嚟講就未必你個答案係重要咁呢個第2條啦，第3個咧 assignment fee 咧係最簡單嘅呢個嚟講本來要我改嘅，不過改唔切我俾咗個簡單俾你睇啦基本上嚟講，我就温一個 software 就係 sit for 邊度啫有晒 data 啦，温一個嘢，温完咗之後咧就印張 OK 個答案出嚟，一個 graphical presentation， 即係我會有一個叫做臨尾有個答案，一個 graphical 嘅嘢 OK 多嘅嘢，然後貼埋你嗰個 template 嗰個分 page 夾埋，咁就交得啦。基本上呢個會係喺 workshop 裏邊咧，絕大部分由 workshop 裏邊即時交埋啦。即時做完之後交埋，好簡單，呢個好簡單，都係值2分啫。但係咧就學校咧有個要求咧，就係呢個 software 咧不足未夠會加其他 software 咁但係嗰度我就未曾跟得上，所以暫時唔搞住。但係我會講一講我會講一講有關另一個 software 嘅嘢會稍微講咁其實嚟講，我哋更加值得學咯 software 叫做 Praxis。係。但係上面之前都開過，而家開唔到嘅數字係賺機係可能有啲就遲咗，就咪遲啲再做翻咯。有啲嚟講你好似上次咁樣拍翻條片，跟住我哋跟上次片嚟講，其實片嚟講，我話你聽 YouTube 大把。我套片就冇啦，唔好記得去揾得份基本上因為我拍片嚟講就你唔想睇咁咪，我次次嚟講做親嚟講咧，咪我講幾句之後走出去，要睇啲學生啦。好長㗎啲片係，其實唔係直接係做呢樣嘢。其實好多時候睇 YouTube 嘅片都睇到咁有啲同學可能唔想上堂啦，睇 YouTube 片嚟就自己做啦。你都得嘅，因為有啲人我自己公司有我唔係一定要你上但係你 mark 低好啲咯。變咗呢個基本上就好易嘅。記住今年嚟講，你肥咗的話，就
就算學校話想温多一年啦，算啦，因為温多一年都好咧，呢、個 assignment fee 都必定改，唔會當錢㗎啦嚇。咁下轉嚟講咧就會做 passage。咁 passage 嚟講我都講明啦，我其實咧我 passage 我唔熟嘅，我都要學，我都要學緊。點解咧？因為當我哋公司要揾 passage 嗰時候嚟講咧，我已經唔係最 junior 嘅 post 啦，已經係即係 supervision 嗰啲啦，我係指人去做嘅，次次指人做，指咗好多年啦。OK，所以變咗我都唔使自己温。當唔同嘅 stop for window 咧，我啱出嚟做嘢就 stop for window， 温咗成年，所以 stop for window 熟得到爛咁解啦。咁 passage 嚟講嗰時咧就唔需要去，因為個 post 唔同咗啦。OK，嗱呢個新 assignment 啦，咁之餘咧你就有兩個 lab。兩個 lab 嚟講，第一 show 俾你睇啦。一個咧就叫 Pono test。咁 Pono test 嚟講咧就係壓到石嚇。OK， 呢個嚟講係有一定程度嘅危險嘅，少少啦，唔好多啊。咁已經我已經用盡方法啦，我已經諗咗好多嘢咧，盡量減少樣嘢，又要買手套又成打嗰啲膠箱咁已經係減低咗好多啦。咁你唔好着條短裙嚟就 OK 㗎啦。咁另一個咧就 RQD。RQD 嚟講，其實咧呢個嚟講個 lab sheet 咧就做 RQD 咧就係咧我要求咧就大家唔好成日做 RQD 啦，我哋就成日 log 石。OK， 我哋有好多石箱喺度我哋3批石箱已經係，我哋會分開唔同乜 log 唔同嘅石。有一批石箱嚟講擺喺台面咧，你要企喺度 log 嘅，但係嚟講佢都成日搬落地下嘅，你放心。咁淨有2批石箱咧，你搬落地下 log 嘅，變咗咪唔好太性感咯，大家。咁解啦。我會喺Moodle上邊，我已經擺咗我會有一個 log sheet， 我做咗一個 log sheet 呢個 log sheet 嚟講咧，同出邊嗰隻係一致嘅，同一款嚟嘅。爭少少佢有啲仲多啲嘢啦，即係出邊嚟講。咁我就簡化咗少少啦。基本上咧就同出邊都接近嘅啦，好接近啦。變咗咧，你就跟呢份 log sheet 嚟做。OK， 咁呢份嚟講，我已經放咗喺 Moodle 上邊㗎啦。大家可以即係 download 上去俾到Excel file 俾你哋啦。用呢個嚟填。變咗嚟講咧，我就唔覺得你哋淨係 keep log RQD 夠TCR、SCR fashion index grade 同 description 都要做晒。OK， 你放心，我會再講一講嘅。其實有好多人都識㗎啦，呢樣。你跟開西做多幾年西嚟講，你都熟㗎啦。可能熟過我都唔定。我已經好耐都冇乜講過。OK， 開場白完咗啦，大致上俾你知道大約嘅温單有啲乜嘢東西。測驗將會有3題，3題全答。OK， 測驗會3題。考試我出5題，你哋答4題，5減4。OK， 依個嚟講基本上仲有一樣嘢要聽清楚。因為當初 OK 依個課程要改革啦，即係要改，因為成日要改啦要做到assignment改嗰時候咧，呢科唔係得一個老師，即係唔止我一個，另一個係前輩嚟嘅佢冇再做啦去嗰時咧就搞出嚟嘅，就搞到一樣嘢就係呢一科唔可以帶出書。係啦，要背啦，係唔可以帶出書。
咁啊，你唔好帶出書就唔好處啦，即係難咗啲啊，好似。但係咧啲嘢就淺咗。OK 啊，咁啊呢個嚟講咧你放心，當呢科變成西 formation 的話咧我全權負責再改轉的話咧，我會俾翻出書㗎啦。但係嗰陣時就會好深啦。OK， 咁啊正常嘅，因為嗰陣時佢講過啦，點解會決定唔俾出書咧？就係康卡伊啊或者 external examiner 未必批你。當你啲嘢淺的話，所以變咗就冇出書。OK 咁我有少少嘢背嘅。你放心啦。咁測驗考試嚟講咧，基本上考試個 setting 嚟講咧，就應該有一半係計數，一半係文字題。測驗嚟講咧，都係接近咁上下嘅，會多啲文字題添。OK，計數唔係好多啊。OK，咁我再講落去就係你知啊，有一啲嚟講就唔係太困難嘅東西。呢科係你放心係好易嘅，係好易嘅，你放心下。二嗰頭二嗰頭，所以咪要改革佢啦。OK， 咁第一堂啦，我都會好快嘅，基本上啲嘢都會講得好快咁嘅，一半時間講完之後，我哋重溫啊，我最多要咁樣做。咁於是嚟講，你嘅成績會好多。咁唔好諗住唔上堂，靠碌屎合格。請你哋唔好唔上堂靠碌屎唔合格，你就重啲翻去因為你冇上堂，因為你諗住靠碌屎。呢科唔係小朋友我哋亦都係我亦都講過啦，Witten 同上級講過啦，即係我哋嘅課堂點解唔會靠碌屎？因為我以前出去做過嘢，攞份碌屎出嚟俾老闆丙到嘔血。你有冇搞錯？你出去做嘢，你拎份碌屎出嚟，你份碌屎係乜嘢 ？OK 所以所以變咗我哋講咧，我都會係未來嘅改革嚟講咧，我會減少份碌屎。碌屎係個好 smooth 嘅界啦。所有嘅自由踢一個 nature 咧，記住我哋係要用書㗎。某程度上有時候咧，你出去入職自由踢入職啦，你可以用書㗎，係某啲再加上租街 ，OK， 即係 co-operative 同埋書出邊做嘢咁樣嘅。所以變咗我哋以前係成立死10本書㗎，做嘢嗰個書架度。OK， 所以我哋用翻同樣嘅方法。所以碌屎嚟講喺度好 brief 俾你知嘅。一開始我哋好快咁我温一温啦，呢一啲嘅温習啦，當係之前嘅 soil mechanics 嘅嘢。呢啲唔使睇啦 description 呢啲你Simon 呢啲唔需要睇啦。textbook 嚟講我都變晒啦。OK， textbook 嚟講我哋睇翻嗰個 TCO 嗰年嚟講就每年我哋要求我哋改嘅。lecture 咁樣嚟講咧，就我哋第一樣嘢咧就 identify 一啲 minimal 啦，知道有啲咁嘅嘢算啦。有啲咁嘅 minimal 依啲嚟講咧，其實我哋主要嚟講都係一啲叫做soil mechanics 嘅東西，同埋做 tech。呢啲嚟講，我哋點去睇一樣嘢咧？呢個嚟講就唔需要你特別去留意我哋會再同你講一轉，呢啲點樣嚟去分一啲石之類嘅咧？
我哋將會用乜嘢咧？聽住先啦嗱，招街 3 最後一版你會有2張紙啊！我將會用到份嘢嚟教你哋。點解？因為出面做嘢係揸住一份嘢做最少香港係咁啦。咁而家啲色線啲線條啦，我哋去 describe 一啲嘅主要個字嚟講係用呢啲嘅，冇錯。但我就唔會用呢份都寫，我會用招街 3。colour 係啱嘅，係我哋會用 colour 每一種石有唔同嘅 colour OK， 但我會用招街 3嚟跟嚟帶你哋點做 OK。咁有時嚟講有啲 colour 你可以 refer 翻 OK， 你想知乜嘢色乜色的話，呢份都試都可以望下嘅。但我就建議你用招街 3嘅 OK， 呢啲色之類東西。條紋係一個好重要東西嘅，其實有時我哋見一個石，我哋會留意嗰啲色條紋呢樣嘢。但係呢個嚟講就乾雜呢啲都係但我就會用招街 3啦。OK， 硬度會講少少之前有冇講過硬度？呢份嘢的話咧係有錯誤嘅地方。第一個好大錯誤係中文名第10嗰個。單雲呢個鑽石 ，OK 係嘛 ？OK 9嗰個嚟講咧，有啲講法叫金剛石，只係 OK， 咁唔係佢呢個寫法呢個寫法未必係啱OK， 咁你會知道有唔同嘅硬度咧咁你手指係乜嘢2同3之間，所以你手指要刮到啲石膏嘅。但係你唔好嚟呢度，你手指去刮其他嘢，唔夠硬嘅。一個原理咧就係我哋會有硬嘅嘢可以刮到呢啲冇咁硬嘅東西。因此鑽探我哋鑽光個頭係乜嘢？但係鑽石頭咁以前我哋家族咧做一啲嘅石嘅東西的話咧。我哋界石嗰時咧係用第2隻9嗰隻我哋叫金剛石嘅，其實嗰時候用呢隻嚟做一啲磨咁之類嘢。界石嚟都係用鑽石嘅，其實係咁香港啲礦場啦，呢個唔使睇，因為香港冇晒礦場㗎啦。基本上已經夠晒㗎，過晒期。而家嘅石嚟講咧，就主要係深圳嚟嘅。點樣睇石啦？石有幾種啦marble granite basalt sandstone 呢啲嚟講咧就係geotech為主嘅。呢句嚟講，我有機會都會再講下 ，OK 一啲關於呢啲咁嘅石嘅東西。但係呢啲嚟講，我冇需要講太多啦。溫習嚟講啦，比如溫習嚟講就石嘅形成係3樣嘢啦，火成岩啦、變質岩啦同沉積岩啦，3樣嘢就主要係。為咗火成岩咧，乜嘢火成岩啦？即係熔岩嗰堆啦。變質岩嚟講就喺地心受壓同埋受熱之後就變嘅石。石 dimensional rock 嚟講咧，就係我風化咗時候，重新就斬翻出嚟，就為之沉積岩啦，3種啦。唯一火成岩的話咧，就有2種嘅。呢張圖都講得唔係咁好唔使用張圖啦 ，OK， 我口講啦。火成岩嚟講會有2種，一種就係外成嘅 extraction， 外成即係咧你噴咗啲熔岩漿出嚟喺出邊冷卻，為咗外成啦。一種咧就係 injection， 內成嘅，內成係咩咧？
啲岩漿谷到喺底度，我噴唔到出去，然後喺裏面形成嘅呢種就內成，外成就內成一兩種，好簡單。呢一樣嘢喺做劇嚟講咧係重要嘅。OK， 其實係重要㗎。好多人嚟講呢啲即係學書，即係讀書仔啲嘢咧。你出邊去開工嘅時候，你問翻出嚟，依嚿石邊嚿石夠力啲，邊嚿石唔夠力啲，你基本上都要知。邊嚿石可以耐風化啲，邊嚿石冇到耐風化啲，你都要知。基本上咁變咗我哋一到做題嚟講咧，依個基礎知識你冇的話咧，你俾人將軍就死㗎。同埋 G.O. 都好中意問你啲咁嘅嘢。內成嚟講同外成有咩分別咧？外成嚟講就係啲熔岩一好快就變成番石，所以的話咧，去到啲 grain size， 即係到啲 material 嘅 size 係好幼嘅。好幼咧點？即係咩意思咧？我咪好易風化，我力又會細啲咯嚇。內成咧最出名乜嘢啊？香港花崗岩。冇錯，花崗岩。點解花崗岩會七彩咁靚咧？有三種顏色咧 ？Crystal 點解我用 crystal 咧？冇錯，就係啱晒。因為佢裏邊啦，裏面谷住又唔出嚟 ，OK， 咁於是佢又唔係地心咁熱喎，咁出到出邊又唔係出嚟喎，咁又未曾可以咁快冷卻喎，咁於是有段時間俾佢慢慢將同類夾埋一齊，變成咗 crystal 嚟，於是就變成有呢啲嘅花紋出嚟啦，種唔同顏色。當你 crystal 埋之後好大粒的話咧，你就冇咁易風化。所以喺沙灘裏邊最後見到嗰啲沙係乜嘢啊？石英。好多時候點解啊？咩？到花崗岩風化晒之後，就得翻嗰粒石英，嗰粒石英就變咗一粒沙，嗰粒沙就好厚、好粗嘅可能係 OK 變咗你呢度就係內成啦。咁跟住另一樣就講個 grain size 嗰粒沙 OK， 嗰個 grain size 幾大粒？我哋會講一樣嘢，好細粒即係代表咩啊？近地面，好大粒即係咩啊？地心 OK， 深入啲啊。當你睇完之後，你決定 OK， 究竟我個力有幾多？我呢個嚟講風化程度幾多？然後你決定咗 OK， 你打條樁落去嚟講，呢個我收唔收得到貨？有時嚟講你會再諗到好多嘢，其他嘢嘅。咁呢個嚟講就係內成同外成嘅一個重要嘢。咁你再講啲多啲，因為香港係特別多一樣嘢啦。呢啲就唔講啦。你有時 grain 就係講一樣嘢嘅基礎我覺得你讀有冇讀 geology 讀得好唔好都好咧，你都背得到嘅。grain 就係邊三樣嘢 ？Coarser、feldspar、mica 三樣基本上你都噏到出嚟㗎啦。咁佢有幾樣嘢嘅但係呢啲嘢嚟講咧，你留意清楚啊！如果係其他的話，有機會佢唔係 grain 嚟嘅，有機會 OK， 但係俾咗圖你知㗎啦有一樣嘢叫 granodiorite granite 親戚，仲有 diorite 好多其他嘢 OK 所以變咗基本上嚟講係 coarser、feldspar 同 mica 呢樣嘢就我哋就好明顯係 granite granite 嚟講基本上好多都係粉紅色嘅。我花崗岩係有啲白色㗎，有嘅都有嘅
等你睇清楚啊！有時候慢慢嚟講，佢已經遠離咗嗰度 ，OK， 遠離咗嗰度花斑。粉紅色如果就好明顯嘅花斑啊 ，OK， 點解 ？Granite 係 acid 酸性嘅，水係紅色多啲嘅 ，OK， 呢個第日再同你講多啲啦。咁如果你有啲嚟講，譬如講我係唔係 feldspar 多咗的話，係地質的話咧，我就有機會成 granodiorite 啦。OK， 呢啲嚟，OK。Exoskeleton 咧就係你而家火成岩啦，呢啲 basalt 啦 ，basalt 呢隻石嚟講，基本上香港你係揾唔到嘅，基本上冇。OK 邊度會最多啊？日本成個富士山都基本上呢個台灣我諗我就有團想去澎湖咧，就想睇呢隻石咁去唔成啦。OK。咁呢啲石咁嘅嘢第日再同你講多少少啦。挖泥其他嘢東西有機會再講。挖泥嚟講咧，就香港都有嘅。我醫生人試過鑽探，得一次鑽到挖泥喺半山咁你鑽咗出嚟有啲紋理知嘅，你睇到有啲紋咁樣喺石度。挖泥有流紋岩嚟講就係、啲熔岩啦，咁流嗰陣時咧，流到一半嗰時候咧，已經形成咗石咁巴索分別咩？巴索嚟講就比較輕，挖泥就比較堅，所以變咗流到個紋你見得到啦。巴索咧，我好快都流到平面度，冇紋理啦，嗰陣時都未成變咗石頭所以變咗咧就睇到紋理嘅即係唔好啊。咁香港嚟講，基本上就好少隻，咁香港石係酸性，比較堅啲嘅。OK， sedimentation rock 唔講啦，咁風化再合成啦。香港好少得東北部一少少都係地質公園先有。基本上我哋嘅工程嚟講比較少見啦。metamorphic rock 嚟講咧，見到你就興奮啦。好貴嘅嘢亦都會興奮你啦，西好大劑又用唔同啦可能。OK， 我第一年都走去鑽探即刻俾個老闆召我翻去，即刻叫飛的士翻去。做咩事啊？拎嚿石俾佢，跟住攞住一支嘢，一啲唔知酸定咩跌一跌去，跟住冇煙咗，哇！真係開心到拍手咁大口水，幾驚呢啲啦 ，OK 唔再講咁多啦大約係俾你知道。rock cycle 嚟講呢個唔講太多啦，其實都係一個我哋風化咗之後，跟住變翻石，跟住又係噴翻出地面咁之類東西咧。咩大嚟講？咩大嚟講一齊照我自己講多啲嘅理論上。第日可能會需要再講多少少咯，擺多啲多咯。咩大嚟？石澳礦場嚟講，以前嚟講我都有分睇。呢張緊要㗎啦，但我唔會講呢張嚟。OK，你記住有一張咁嘅嘢咧，我會跟呢個嚟講好多嘅嘢但係呢張嚟講咧，我會跟翻招街大家用下試下用招街，唔好用篤屎咯。你出邊做呢樣招街嘅。structure 嚟講就係一啲叫做我哋其他呢啲叫做structure咧，就譬如 banding 啦，或者我哋 fort 啦banding 嚟講就落啲石一層一層咁落去啦 fold 接曲呢樣嘢嗰陣時有一轉有啲同學都坐喺度嗰陣時，不過想帶佢睇下人之裝咧，個好靚嘅 banding， 點知啲水冚實晒 OK 嗰個好靚 banding 睇唔到啦。萬宜水庫有個 banding 嘅
嗰個唔係嗰種 banding 嘅 ，OK 兩回事。埋水庫嗰個 banding 如果係未形成冧落去啫。咁我哋所謂嘅 banding 如果就係啲泥係比有啲石係比較軟先至產生出嚟嘅。fracture 難啦，嗱呢個就係埋水庫呢6個形石柱啦咁有機會再同你講下埋水庫啲石柱啦係點嘅東西啦。basic property of soil，OK 一樣嘢必定 remind 翻一樣嘢 ，phase diagram 呢嚿嘢嘅 phase diagram 或者 free phase diagram， 我哋 phase diagram 多基本上我哋所有 soil mechanics 都嚟於呢嚿嘢出嚟嘅，將一嚿泥打翻散去，重新湊翻成嚟，會變成3部分，一部分就空氣，一部分係水，一部分係 solid。OK， 呢個3個比例可以做出所有 soil mechanics 嘅 equation 出嚟。OK， 所以呢個係緊要嘅。第日我一定會再講翻。OK，hydroseismic analysis 啦，乜嘢沙啦，屬於係你定義翻嗰個泥係乜嘢咧？我哋好多時用呢樣嘢啦。OK， 咁呢啲做篩啦之類東西啦，篩落去啦。太細啲嘅話咧，我哋又會落水嘅，等佢分翻去。分翻開之後咧，留意，我逢親講留意都係有意思啊。留意心就係有意思㗎嚇。OK 當我做 distribution 嘅時候，若果我做 distribution 的話咧，就係我會呢嚿泥有幾多 percent 係乜嘢沙穿過幾 percent 咁樣嚟做一個 distribution 的話咧，我做完呢個表嘅時候，我揾去個10% 嘅位望翻去呢個 grid side， 呢個 grid side 就叫 D10。如果我用30% 嘅位望翻去個 size 咧，就 D30。望到60% 嘅位望翻去 size 咧，就係 D60。OK， 咁呢3個嘢咧就定義咗呢一嚿泥一啲嘅特性。OK， 點解睇呢個咧？OK， 俾你理解多樣，因為到時嚟講有條數同你講 CHD10 係等於嗰個 permeability， 你都唔知道 D10係乜嘢意思咧，咁你就爭咗少少啦。OK 咁有啲 equation 我哋用呢樣嘢啦，你知道。當化石 acidity 啦，咁有啲如果我啲泥比較軟的話咧，我哋咧就會用呢樣嘢。OK， 呢個係 soil mechanics 一啲東西。所以講呢科咪出咗問題咁佢科講石多咁呢一種化石 acidity soil mechanics 嘅多。OK， 因為當年咧set 呢個科目嗰個人係乜叉都唔識嘅，就係用佢自己識嘅嘢嚟再 set 多科咁。OK， 咁咪係咁講 soil mechanics， 咁多人都唔知咩石。OK， 但係 fine 嚟講咧，我哋會有啲 passing limit 之類嘅嘢啦。咁第日知啦，初一條繩咁嘅東西啦，作啲嘢啦，soil mechanics講翻啲嘢東西。咁基本上都唔會多出現㗎啦。咁即係 phase relationship 點解咁重要咧？就係當我哋知道 ，OK，VA 嘅 volume 係幾多，會分翻開嚟啦。mass 係幾多啦 ？OK， 我基本上將一嚿泥咧，等分翻去之後咧，然後用呢樣砌的話，就砌到我哋所有嘅 equation。OK， 就係呢度砌出嚟。你要知嘅譬如 E log 呢啲啦一啲咁嘅 equation 啦。E log 係乜嘢啦 ？OK， 呢啲可能你都要知，因為我哋好多時會用呢樣嘢
嘅字係當你係我哋用一個叫做consolidation 嘅時候，非單元啦，呢啲 equation 啦，當俾就 review 翻轉。sample 呢度唔再講咁多啦當年做呢樣嘢係牙時間嘅，想整咁多次。OK， 咁呢度 permeability 啦，一路會再講。permeability 係 K 呢個係重要嘅。K 咁然後一個 consolidation 啦。嗱，呢個 consolidation 嚟講就好怪呢樣嘢喺度講啦。基本上 consolidation 呢個講佢又冇按乜 equation 俾我喎。OK， 咁我哋要嚟到再講得轉啦。OK， 咁 consolidation 嚟講，我喺做 technical engineering 都我已經講過一轉。今次嚟講有機會可能會繞翻一轉啫。咁第一課搞掂，絕對係唔重要嘅。OK， 跟住第二課。第二課係乜嘢咧 ？Mechanical property of in-test rock 係石嘅 property， 係講石嚇。石嘅 property，basic property of rock。嗱，聽住嚇，有啲嘢嚟講咧，我都想嚟知。但係有啲又要講分清楚啦。我哋係石的話咧，基本上我哋係唔會用呢個方法去講嚿石嘅。你可以話係有，因為一嚿石裏邊都有啲窿。OK？但係如果 model 就除多 model 嚟講，佢依個色嚟講係嚟自於非單元嘅話咧，嗰堆係泥，唔係石，明唔明？但係一嚿石裏邊都有 porosity， 原一嚿石裏邊都會有窿。OK， 但係呢個窿嚟講係好少。OK 得唔係我嗰種睇法啊。咁可能嚟講，你攞嚿石嚟浸一浸水啦，當你吸到幾水啦。咁嚟講，估佢個窿有幾多啦？可能要咁做啦。所以呢個嚟講，佢種講法咧，某程度上嚟講，我就不贊成。尤其是你如果係一嚿石的話，你可以28%嘅porosity。我覺得係黐線咯，呢個咩石嚟㗎？防水石係咪？我諗就會有啦，40%應該唔會有呢種現象。佢呢啲係好多係泥嚟嘅，所以變咗係當年就創造呢份粒屎嗰個人係根本係乜都唔識。第二樣嘢咧 specific gravity 咧係啱嘅 ，OK。specific gravity 嚟講咧，我哋睇到石的話咧，我哋好多時候用 specific gravity。specific gravity 係睇得到物質本身。OK， 我係分開咗個泥嘅，即係呢個係啱嘅，擺正就啱嘅。OK 係。變咗我個呢個分別嚟講就係，如果我有嚿泥的話咧，我其實個泥一齊計咗 density 咧。我係計埋佢裏面啲水空間嚟做㗎嘛，一筆 density。但係我嗰個泥本身嗰個物質係乜嘢 density 咧？就係 specific gravity 啦。OK， 咁呢個啱嘅，反而係。咁我啲石嚟講，我哋可以揾翻佢啲 specific gravity。乜嘢 specific gravity 啊？代表乜嘢啊？佢相對於水係幾多？即係去到 density 係水嘅幾多倍？水為之1，跟住就其他，所以變咗你個水好緊要啊！個水係咪 distilled water 咧？
咁啊呢條式嚟講係得嘅，嗰度嚟做嘅。不過呢條式主要係泥嘅 ，OK， 唔係石㗎。Permeability 嚟講，嗱呢度發邊㗎 ，OK， 石嚟講呢啲冇 permeability 㗎 ，OK。嗱咁 rock john 嚟講都會 permeable 啊。嗱以前我曾經試過啦，喺個地盤啦，類似啲老乜嘢啦，咁啊喺度鬧啊 ，OK， 石點會去到水㗎？OK， 咁石有 rock john 去到水嘅，咁但係 permeability 嚟講，基本上係泥，唔係睇石 ，OK。所以變咗你一開始發現呢份都試好多問題嘅 ，OK。我 test permeability 就石嚟講，我係冇可能咁 test 啊，除非佢碎晒嘅石啦，碎石啊都得。OK， 一嚿石一嚿孖石點我去咁樣 test 咧？係咪啊？冇可能。咁呢啲一路錯落去啦。OK， 咁我哋當翻一係泥就得啦。OK， 咁呢啲渣都係泥啦。aquifer 會有啲可能性啊，即係你會可能啲石層當中有啲地方積咗水。所以點解呢科要消滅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點解？permeability 咁呢大扎嘢都係泥嘅，反而邊度開石咧？呢一版14版。所以點解講咗兩個好重要嘅 test 呢個 test 你真係課石嘅。第一個就 Pownall test， 第二個係 UCS。Pownall test 嚟講就係兩個磚嚟講，有兩點你壓住佢，壓爆佢。OK， 呢個嚟講咧，我到時講我再講一轉下。你哋個組，若果你個組裏邊有一個女仔係你嘅福氣嘅 ，OK， 點解？因為逢親嘅 Pownall test 好多時候出事咧，就係咧，你擺個點擺得唔正，歪咗少少就成個飛出嚟。OK， 呢個如果你歪得太緊要，我去 stop 你唔俾你做，咁咪危險。OK， 如果你歪得唔係太多，即係話有理，但係咧嗰個你講好容易咧就會出一面情形咧，就係咧 fail， 會爆晒。咁你成個 test fail。你做得好正的話，你對得好準㗎 ，OK， 所以一定要一個好細心嘅人。咁提人又未必係個女仔嘅，我發現好多時男仔仲細心女仔。OK， 咁你哋要好細心畫出嚟，要點咗兩點啦，點得好準確的話，然後你放落去放得好準確咁樣。呢個係最困難 Pownall test。到時候會話翻俾你聽㗎啦。咁我哋主要做呢個啦。UCS 嚟講咧就直頭好似當壓磚啦。但係呢兩個都係真真正正去 test 石嗰個 string 嘅東西，係真正啊 ，OK 嚇。壓石嚟講，我再講一轉啊，呢個緊要啊，所以講好多次都唔緊要得，我都要話俾你聽。記住，壓石阿爸，壓石屎阿爸，請你記住，大耳塞再冚耳筒。一定要濕咗耳塞再冚耳筒。任何人喺嗰個範圍之內，入到得間房裏邊，甚至房外邊啦，你都要咁做。OK，一古仔話俾你聽都得啦。好多年前試過有人砸石，唔知砸石定砸石屎啦。OK， 有一個僆仔，呢個僆仔嚟嘅，冇戴耳塞，冇戴耳筒，好醒咁樣睇著砸。一砸，砰一聲之後，然後啲人睇到佢隻耳仔度就有條血流出嚟，然後就攆低咗，跟住玩完死咗，係死咗，係事實啊，真係發生過。OK， 當然 energy 太勁啦，我震到爆咗你腦，個腦都流出嚟唔出。OK， 所以一定要戴個耳塞嚟耳筒。OK， 因此嚟講咧，為咗一樣嘢咧，我哋學校咧就變咗淨係做 Pownall test，驚你哋出事啦。
OK， 你哋如果你做叻啊，我唔知你第日會做晒 FIP 話係咪？係一定未做 FIP 啦，你要揀叻啦。OK， 揀一啲做擲石啊。OK， 我唔搞呢單嘅。OK， 阿 Simon 即係要擲石屎嗰啲咧。OK， 記住以室加熱筒好似你打樁嗰啲啊，一定要做足晒。冚到實晒啊，唔好動用啊！好危險嘅，非常危險㗎咯。OK， 跟住又係呢張嘢啦。我又唔講住啦。呢個嚟講我會用一招 Guy Free 同大家一齊講。OK，stressing behaviour。stressing behaviour 嚟講咧，就係佢咁壓落去啦嚇。石係可以咁樣嘅，但多數就唔係咁壓嚟嚇。呢啲泥係多啊。有一樣嘢係絕對錯誤嘅，就係、我哋壓石係唔會用 triaxial test 嘅，我未見過，除咗一隻石係乜嘢 ？Completely decomposed granite， 佢就係等於泥。所以變咗啦，呢個嚟講就係佢玩嘢啊！我冇講錯喎 ，completely decomposed granite 係石嚟㗎嘛，完全風化石啊嘛。我哋HDG 都可唔可以都得㗎嘛。冇錯啊嘛，我係個壓緊石啊嘛，又未講啦。OK 嚇 ，OK， 咁泥你先有壓落去啊。OK， 咁變咗嚟講咧，如果 OK， 我算啦，我當係 CDG 啦，當佢係石的話咧，我哋就可以用 triaxial 嘅方法嚟做。triaxial 咧最重要係點樣啊 ？OK， 我講多少少 triaxial。點解咧？因為重要嘛，重要講下啦 ，OK。triaxial 嚟講係點咧？你會有一個打橫嘅力，呢個力咧 sigma R 嚟講咧，我哋有另一個名，就叫 sigma phi。OK， 嗱。咁我將住咗 sigma phi 係乜嘢咧？我係可四面八方壓過去 ，OK， 就為之 sigma phi。然後我當壓住嘅力之後咧，我會整一個 driving force 去壓落去，壓到佢爆為止。我呢個 triaxial 啊 ，OK。sigma phi 係乜嘢咧？你幻想。如果我要攞一個 CDG， 基本上我會攞一種嘅 sample 叫 Macy sample。乜嘢係 Macy sample？Macy sample 就係我轉到某個深度之後攞一度泥，我會攞一個 PVC 嘅膠管去裝咗陣泥上嚟。OK。咁嗰度泥嚟講就好完整啦，拎到上嚟的話，攞嚿嘢我叫做 Macy sample。咁Macy sample 膠管嚟講咧就1米深嘅，1米長嘅，大家係 OK。1米長嚟講咧，我可以做到3個triaxial啊。OK， 因為300啦。大家3個triaxial都得。實際上就未必得。OK 好多時都未必得嘅，2個就安全啲嚇。所以你哋 order 嗰陣嚟講咧，醒目啊！order 嚟講可能做唔到都唔定嘅。你 order 咗出嚟，你揀做嘢，可能對你未必係呢個。OK， 咁你轉到喺嗰度嚟的話咧，我要壓爆佢咧。我首先一樣嘢要 model 翻嗰陣泥。喺翻嗰個 in situ 嘅情況，乜嘢叫做泥喺 in situ 情況啊？你嚿泥係地心攞出嚟噶嘛？係咪？地心的話就會有上邊嘅壓力啊嘛，有個泥壓落去噶嘛。
仲有多個嚟壓叫做 air pressure， 係嘛？咁你地心嗰個嚟講，你以前係不斷受緊嘅壓力嘅，你拎翻上去出嚟咧冇咗壓力啦，你壓 triaxial 咧，你可能壓極都壓佢唔爆。點解啊？佢受咗壓力受咗好耐㗎啦，已經都唔爛。OK， 咁你從頭壓落去，你有排壓都壓唔爆。同埋就壓得爆咧，我都唔係佢真正嗰個情形嘅發生情形，因為地心啊嘛。所以第一樣要 model 翻個地心個壓力。呢個地心壓力幾多啊？好簡單咯。OK， 你深度乘翻 density 啊嘛，係咪啊？咪都係壓力咯，係嘛 ？OK， 咁點 modify 咧？你擺個 triaxial 嚟講，你咪壓翻佢力咯。個壓力點壓啊？就係呢個 stigma free。呢個 stigma free 點壓啊？水壓，啲水壓落去。你教到呢個水壓 stigma free 同個地心壓力係一樣。第一樣嘢。OK， 嗱，所以如果咧，我哋如果出去做嘢的話，我轉探落咩事之後，你要去 order 個 lab test 嘅。你 order lab test 嘅時候話翻俾你聽，我喺邊一度做。嗱，而家有冇進步唔知嚇。我以前做咧好衰格㗎啦，班友，可以同你講。請你話俾聽攞個 stigma free 幾多 kPa， 你幫我計個深度乘翻 density， 我覺得就唔合理嘅其實係，但係嗰時嚟講 OK， 啲人好鬼死衰啊 OK， 你唔寫點我唔幫你計，咁多人做，跟住我跟住嗰 kPa 就壓落去嗰個難度咯。其實好啲係咩咧？我俾個深度俾你得咯，係咪？你叻幫我計咯，你轉咗啲咩例如你知㗎嘛？你咪只不過計翻 density 就計翻佢嘅深度咯，咁樣總好過我覺得係啊。咁啊，其實嚟講點都係咧，你一定有一樣嘢，你 either 俾到 pressure 或者咩深度，你都有個數俾你睇。然後嗰個咧就跟翻呢個數嚟做呢個 stigma free 壓住啦。壓住嚟的話咧，佢會咁樣壓嘅啲水。我前後左右一個 range 壓住佢咧，正有上邊下邊，同樣壓晒 stigma free 嘅 ，OK 或者 stigma R 呢度講，全部壓晒㗎啦。壓到呢個情形之後咧，係重演翻個地心嘅情形嘅，未得嘅。我要睇佢個 capacity 幾多嘛。所以我咪要壓爆佢咯，壓爆佢之後，於是你就再加多個 diffusion pressure， 即係上下再加一個力出嚟，就 stigma A。呢個 stigma A 再壓落的話咧，繼續壓落的話咧，就可以一路壓落去，一路加落去，壓到計到佢爆為止。OK， 咁於是咧爆為止之後咧，你就可以用呢啲數揾到出嗰個呢嚿嘢嘅 C cohesion 同埋翻 angle assurance resistance 呢兩樣嘢啦。OK， 咁於是嚟講咧，我上下壓嗰度咧，我係 stigma A 咧加埋 stigma free 嘅，呢兩個加埋咧就等於 stigma 1。OK， 呢個緊要啊。咁啊，依嚿嘢嚟講咧，我哋就可以用依嚿嚟揾個叫做 band capacity 斯隆翻，所以我會有個 extra 嘅 power point。我已經擺咗 Moodle 上邊啦。OK， 擺咗 power point 好簡單啫。如果我有晒 stigma 1同 stigma free 之後，我要點樣去揾翻個 C 同翻 ？OK， 我哋會出現一個就 ST pop。嗱，stigma 1同 stigma 3嚟講咧，就係我每做一個 sample，
我就會出現一個 sigma one is plus 3。所以你唔止做一個，你做好多個，做50個啊咁之類嘅。咁於是有一 list 嘅 sigma one 同 sigma 3。OK 啊？我有兩個方法做，一個方法做 Mohr circle。Mohr circle 嚟講咧，大家都學過啊。OK 啊 Mohr circle 嚟講，我睇下有冇出嚟嘅睇先。Mohr circle 嚟講咧，佢呢度應該有講嘅，冇講我畫翻俾你睇啦。佢冇講啦。OK 又講啲又唔講啲咧，唔講啲我畫翻俾你睇。咁 Mohr circle 嚟講咧，就基本上咧就係、我每做完一 set 之後，24有，都唔使畫啦。OK 係有啦有 OK 係。做完出嚟的話咧，每一 set 嚟講佢 sigma one、sigma 3，咁咁你哋話啦 sigma one、sigma 3。咁畫完咗之後咧，我就拉條線出嚟咧，就揾咗去 fill mode。OK 咁呢啲係我哋所謂嘅 Mohr circle 啦。OK 咁主要係泥嚟嘅。我壓石你唔好講笑啦，就真係石都會壓得到，用水壓得爛到石，你講嘢。OK 咁呢啲係泥嚟嘅，咁當係 CVC 嚟咯，咪當泥咯。OK 咁呢啲就 Mohr circle 嘅做法。基本上呢啲 Mohr circle 咧，基本上係教學用途嘅。今時今日你覺唔覺得一定會用 Mohr circle 你逐個嚟畫，慢慢嚟到圓規畫完之後錯咗之後又從頭畫過幾次至得啊！我哋啲嘢寫幾多咩？幾多 AE 要幾錢先畫得到 ？OK 而家咧我哋就主入 ST port。入職嚟講咧，大部分入職嚟講都冇 ST port。我有一個 Excel 我唔知有冇帶翻嚟咧 ST port。嗰個嚟講就成個 A 級都用嗰份嘢。咁我就偷咗翻嚟，都唔係偷嘅啦，我以前用多啲。OK，ST port 係乜嘢咧 ？S 咧就係 sigma 1加 sigma 3除2 ，T 係 sigma 1加 sigma 3除2。跟住將嘢屙晒之後就畫多條直線 ，OK？ 畫咗直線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angle 依度 alpha， 將個 alpha 等於式的話咧，我就會轉翻變成個 angle shape system 翻。然後我會一個 A 真係錯條式之後就揾多個線 ，OK？ 我哋基本上係全講啦。所有入職都係用呢條式，全港都係，已經冇乜再用其他。我睇下我冇帶啊。OK， 我睇下有冇帶先得多。冇帶，我第日有機會再俾你睇下。我驚我拎出嚟俾人搶。都唔使搶，不過都留咗好耐。呢嚿嘢的話咧，你要發現其實當你 plot 依個 graph 嘅時候，嗰啲 data 唔係一條直線㗎。OK， 啲 data 嚟講，好有可能 OK， 有啲係咁嘅。但係有啲嚟講就可能咁樣，甚至係咁樣，彈到好遠啦。OK， 咁呢條線嚟講係乜嘢咧？我哋係 backfit line。OK，backfit line 除咗 backfit line 之後咧，我哋再睇多兩條線。OK， 兩條線嚟講就係、如果我可以有條線大致上冚晒佢哋所有嘅
data 的話，可能一條線，再兩條線 ，OK。咁於是所有 data 就喺個 range 裏面啦。OK， 咁上邊咧就 upper bound。一下唔似呢個 bound 嘅好 upper bound， 呢個就 lower bound。upper bound 到 lower bound，OK， 然後 backface line。OK， 我哋多數會睇晒三條線嚇。OK， 等我另一份都試下先。仲有一個 SD pop， 開埋呢個。OK， 嗱呢個嚟講咧就係我比較衰啲啊，用咗人哋本書啊 ，quiz 裏邊啊。咁我哋呢個 more circle 啦，會用 OK。嗱呢啲嚟講就係你自己調嚟攞條色咁嘅情形啦。OK。咁 SD part 對 equation 嚟講，佢都有呢度。OK。呢份嘢我都好似放咗喺度上面。咁啊，基本上嚟講，我揾咗 upper bound 同 lower bound 啊，同埋嗰個嘢啦嚇。咁啊，基本上 OK 啊，呢個俾你大家去認識下呢樣嘢。咁我睇下揾翻我以前嗰個Excel 啦嚇。多 Excel 嚟講，其實我諗在座有人都有。如果你入過職的話 ，OK， 基本上全港入職嗰間都係嗰份嘅，嗰 Excel。OK， 咁啊，基本上呢紮嘢係泥嚟嘅，係泥嚟嘅，咁就唔係石嚇。咁啊，但係我哋當係 CPG 係一種石的話，我都照學啦嚇。咁啊，但係 Error 嚟講，我哋都會睇埋泥噶嘛，唔係淨係睇石噶嘛。咁啊，基本上我覺得 short set 係乜嘢咧？係基本上要講。OK， 如果泥嚟講啦 ，C 加條 stigma n 聽中翻。OK， 所以點解我哋嗰個深度咁緊要多 pressure？ 咁咪 stigma n 啊嘛。咁我哋嗰個 short set 嚟講，可能大啲嘅，如果深度。咁呢啲雜嘢唔需要再望啦，咩呢啲 equation 都係。一致啊，當 divide 到出嚟嘅全部都係。石嚟講就基本上我哋係唔會用Coulomb 呢個方法。Laboratory test 我哋唔會用猜數，係一定會用，只會用泥。泥先會用咁啊，基本上你如果去擲石啦，如果石嚟講，當我擲石嚟講，呢個係屬於 reload test 動作下啦嚇。呢個唔係 follow test 啊。咁啊，其實我哋而家出邊做嚟講，我都用 reload test 啊，咁唔係用 follow test，咁啊 follow test 真係太煩。OK，try 一。雖則聽住啊，雖則我哋採數咪用石 ，OK 嚇，但係採數我哋睇嘅泥都係屬於 error 嘅一種嚟嘅 ，OK 嚇，所以呢個課程你睇埋採數係應份嘅 ，OK 嚇。
點樣用 ST port 咧，都係英文嘅。OK，咁我睇下有冇啲以前一啲叫 tutorial 啦，個 ST port 提我啦。希望下堂俾你睇睇。好快啊 ！OK， 我再開埋個頭咧，就係 lecture 3啊。未必講得咁多嘢，但係我都開個頭俾你去講少少。第一堂嚟講我冇tutorial啊，所以唔會有再調咗出備簽嘅。咁變咗嚟講都可以早少少離開都得嘅。開個頭啦。第三課乜嘢咧？Shear behaviour discontinuity to log mass classification。有一樣嘢好重要，因為 concept 好重要。石呢一樣嘢，佢本身石嘅 material 係唔容易爛嘅。OK， 呢個 concept 記住啊。除非個石係薄得好緊要。基本上我哋喺出邊一個 lecture 環境會見到嘅石，我哋係好少薄到係10 cm 厚嘅，係咪 ？OK， 我哋會大好多啊 ，OK 咁一嚿嘅 log mass 嚟講咧，基本上係唔會爛嘅，唔輕易爛。log mass 會唔會壓到爆嚟爛咧？係會嘅，但係當 loading 嚟講咧就好大㗎。所以嚟講咧，如果我 consider 嗰樣嘢係 rock slope， 我 consider 甚至係 tunnel 裏面的話咧，我都好少係 log mass 爛。咁乜嘢情形之下會爛咧？就係 discontinuity， 睇佢嘅 rock join， 明唔明啊？所以變咗我哋好多時候，當我哋嘅 geotech 咧 block mechanic 嚟講咧，我哋係好 concern 翻佢嗰個 rock join， 而唔係佢個 rock mass 嗰個 capacity。都會 consider 係後一期嘅 ，OK？ 所以變咗好多時候嚟講，幾時我哋好關心嗰個 log mass capacity 啊？打樁嘅時候，我哋就好多時候會問你一樣嘢：你係2級石定3級石？成要攞嗰嚿石轉咗出嚟，你就壓石睇佢傷幾多？因為佢嗰嚿石真係剔緊到嘅。但係若果你嗰嚿嘢坐喺一個斜坡上邊，一個 log 嘅石坡的話咧，我哋往往睇嘅嘢最重要就係嗰個 discontinuity， 就唔係嗰個 log mass 或者 log mass 係後一期嘅。呢個 concept 係好重要啊！shear behaviour of log mass， 第一樣嘢呢個我絕對唔贊成，你仲可以用 triaxial 嚟睇嗰個 log mass。OK， 但係呢個嚟講，我覺得我真係好咁多年啦，呢份都屎嚟講，真係可接受再講一樣嘢。OK， log mass 呢個就啱嘅。OK， 我會一個 shear resistance。當你剔落去的話 ，OK， 呢個 resistance 嚟講就睇你嗰個 log mass 之間嗰個 friction，OK， 個 friction 嚟講壓落去，亦扯落去。
咁呢個嚟最大 concept 嚟講，大家記得 friction force 係乜嘢啊？我嗰度 coefficient 就再加 normal force 啊嘛。OK， 如果 log mass 啊或者 sorry 嚟講啲 coefficient 咪聽真翻咯。如果 sorry 嚟講，log mass 如果聽真另一種翻啊，一樣係翻。我哋一陣會再講啊。咁變成咁嘅 mass。如果個 mass 係 smooth 的話咧，我就會冇咁大。如果係凹凸不平的話咧，我力就會大好多。於是講就會有冇鋸齒啊之類嘢啊，係咪要拉開佢啦？咁啊，最重要係呢一塊。嗰個 shape 係乜嘢咧？我會睇幾樣嘢啊。Normal force 啦，落去啦，一聽出嚟翻，呢個翻唔係 soil 嘅翻，係另外啲石嘅翻。然後我睇兩樣嘢 JCL、JLC。JLC 係乜嘢？我嗰嚿石嗰個紋啊，多個紋理，越大的話就係越係崎嶇啊，咁棘得多得。咁呢嚿嘢就係看圖識字嘅 design。OK， 如果你地盤度 JCS 嚟講咧，就係、是、嗰個 log joint 個 compaction shape。好，我哋再讀嘅。咁啊，呢張嚟講咧，呢張碌屎咧最值錢係邊度咧？係呢一個圖。呢個圖嚟講最值錢嘅。除此之外，我又講一樣嘢啦 ，code of practice， 招街科第幾頁度咧？我記得嘅先啦，是但啦，8頁，搞唔到嘅應該會，係咪頁啊？背到出嚟啦。OK， 嗱基本上嚟講，你用到碌屎嚟講，你一定俾人頂，你可以攞嚟做輔助咧，攞多啲圖嚟就得嘅。OK， 基本上你出去同人打交、拗交、嗌交、去嘈的話，你哋數的話，請你掹到招街科出嚟。OK， 呢 equation 係跟呢一個。OK， 碌屎嚟講係冇咗下邊嗰半嘅。我哋跟呢個至得㗎。OK， 咁呢一個係乜嘢咧？咁呢個嚟講咧就個 stretching 係幾多咧 ？normal shape 乘 tangent 咧就翻 R， 翻 R 下邊一嚿嘢啊，係咁樣度出嚟嘅，係幾樣嘢咧？你會由嗰個 surface 面打2次釘。呢個 shine hammer 乜嘢啊？你哋如果做石屎的話咧，會有一個針撞落去的話咧，會撞個數出嚟。嗰度石屎嘅硬度我哋喺度打個石屎硬度，我用翻同一支嘢嚟打嚿石。係啦 ，OK， 當個麵包當麵包 number。咁我打乜嘢咧？當嗰個石嗰個 fracture surface 即係個樁位係濕的話，或者係乾的話 ，OK， 就變咗兩個數基本上就係濕或乾啦跟住啲 radar 咁即係你要睇下邊個位都 OK 得，跟住揾到兩數，就 R 同 R。然後 base friction angle 到 field surface 就加埋呢嚿嘢你計出嚟。base friction angle 咧翻 B 咧，我睇下揾唔揾到先，我張圖。揾唔到誒，你頭勾啦。OK， 基本上呢個 angle 嚟講就係我做嗰個實驗扯去佢我試都試入呢個，睇下係咪先。係啦，呢度啦。OK， 就係咩就 whole stretch 講就呢個 angle。OK，
我一個嘢嚟咁扯佢出嚟咧，真係扯就成。呢嚿嘢嚟講，以前嚟講咧，我就係界個 angle 啦，移就石啦，咁幾多 angle 先線入去啊咁樣咁有 experiment 嚟做個石㗎。咁做完咗3個嘢的話，加埋咧就揾到咗呢個翻 R。OK， 但係啲翻 R 嚟講就唔係 soil mechanic， 唔係泥嗰個翻嚟嘅，明唔明？你千祈唔好，你攞個 triaxial test 嚟揾個翻 R， 呢個錯到中㗎。OK， 另一樣嘢㗎，等你揾到隻翻 R 出嚟咧，然後擺嚟式裏邊。OK， 跟住講到 John Capacity Training 嗰度又做 test 啦。咁等到 what is coefficient 睇啦。OK， 跟住放上呢度啫，然後做翻個 stretching。OK， 咁我哋係用翻呢個做解方，跟住嚟玩嘅。去呢度話 Mond circle 嚟講咧，其實係用到 theory 啫。OK， 咁我哋唔係話Mond circle 好大嘅呢個 theory 係，即係唔係就係嚟嘅。OK， 但係我哋唔係代表我哋用 triaxial test 兩回事啊。OK， 咁變咗嚟講，我就揾到呢個train 呢個嚟講就係嗰個裝裏邊嗰個剪值個 stretching stretching 地方咧 join 咗 rock mass OK， 呢個係比較重要啲啦。OK， 但係呢個碌屎係 handicap 嘅，冇咗嘅，係嘛？同埋嚟講，千祈 OK， 你可以呢個表，呢個表我唔知咧，我知道街 B 都好似有嘅，好似知道街有啲有嘅，JRC 照題咯，你睇下你嚿石係邊個款咯，咪揾到係咩 number 咯，看圖識字㗎，係好多看圖識字㗎，其實係。其實點樣印嗰條紋出嚟？嗰個石咁樣碌過去，一定要揼過去。你就方向啫嘛，你諗下你而家咁喐的話，你怎望落去？係邊一隻用邊隻咯？應該嗰條 pad 係咩樣嘅？係啊，但係有一樣嘢喎，我哋連個方向唔同喎，可以兩個方向喎。之前話就石嚟講，我行呢個方向的話，可以去冇乜力；行呢個方向就好大個。你唔會個方向計咯，咁你唔會方向計咯。你落斜坡我 OK， 我諗下 OK 嗱，如果我而家 concern 個斜坡呢度冧落嚟嘅，咁我咪睇呢個方向咯。但係另一個方向嚟講，我對住棟山嘅，其實我想唔卡嘅，明唔明啊？我最 concern 嗰個方向咯，一定係唔同㗎，係咪啊 ？OK， 咁變咗係一嚿嘢咁咯，然後 shape layer rock mass， 呢個嚟講咧就係visible stress 嗰種嘅意思啦，冇咩特別多啲 join 嚟講啫。low mass classification 最重要呢 part 啦 ，OK， 呢 part 嚟講56分啦，咁大家拍埋卡，我今日唔使簽一個潮湯，到此為止。再講個廣告啦，到我哋。